煮嘢食對我嚟講咧係一個藝術嚟嘅。假如出嚟件事唔夠靚咧，就會影響到食嘅時候嘅心情。咁假如有朋友嚟食飯咧，就會影響到朋友嘅心情。朋友心情唔好咧，就會影響到我嘅心情。假如你個食物煮完出嚟，即係難聽啲講難食啦，食物其實本身係由有生命嘅嘢變出嚟嘅嘛，係俾你糟蹋咗嘅話咧，咁你咪唔尊重食物咯。一碟完美嘅料理，我諗首先要你有個熱誠去煮，食物、心機、味道、創新程度都係好直接影響食嘢嘅人覺得嗰個食物係點樣。其實由我開個頻道嗰陣時計咧，就係我啱啱搬出嚟嘅時候啦。當時真係唔係諗住教人煮嘢食嘅，真係自嗨嘅啫，即係冇得靚好睇，唔理你啦。即係之後多人睇嘅時候，先至喺度諗，不如做翻好少少，令到啲人容易啲明，亦都嘗試想，因為做翻一啲正常屋企可以做到嘅食物。經過網絡世界啦，經過個熒幕咧。都可以嘗試跟住去 copy 翻呢一個味道，睇下中唔中意食。呢個平台其實玩下都幾好玩嘅。嗱，識到一隻朋友啦，跟住又都熟咗添啦，會成日見啊，咁去人哋屋企玩啊，出嚟飲酒啊。啲廚師有陣時又會即係有啲會同你傾偈啊，或者你去食飯，佢知道你去咗，專登同你講喂，我喺度喎咁樣。估唔到個效果係咁嘅樣。想今年的方向就是想令到大家在看我的片的時候，除了是知道我食物怎樣煮之外，是想令到大家有一種衝動去即刻走去煮，或者是即刻想吃，就是隔著個熒幕都可以感受到個食物的食香味。這個應該是令人最感動或者是打動到你的味蕾的第一part，然後就繼續看我的片了。